马匹就入齐集，王旗举高一起步嘅时候咧，好啦，内档嘅马咧都系较为快啲嘅，见到呢北方豪杰想抢嘅话，时来之宝咧亦都摆咗喺前面，但大外档上嚟嘅马咧，见到啲可小子咧一路吸埋嚟噶啦嘛，咁啊拍住前面嗰只但球胜咧，亦都摆咗喺前面，咁啊进尖上嚟第三位嘅咧，见到时来之宝第四咧就北方豪杰咧，再后一个马位跟住嘅咧，八云童子咧就有呢个内档喺外面拍住佢咧，就有卷土重来，咁啊然后咧再半个马位咧外面咧就一炮而红啦，再后一个马位跟住嘅齐落落。 然后咧喺内档拍住佢嘅咧，先至系见到坚强者啦。咁啊，坚强者再后啲堆咧，就后面补上嚟嘅白玉精英咧，就系呢个尾三啊。咁啊，拍住佢一齐嘅，仲有只皇家金币啊，暂时包尾嗰只咧，就系因为白玉飞驹，为好似唔识行咁啊，喺个尾嗰度。好啦，去到对面正路嘅时候，喺前面嘅方头嘅咧，见到只但球胜咧黐住栏咧，落嚟大概咧都系一个马位多啲嘅。守住第二位嘅咧，就系呢只可小子咧，就系呢个外档啊。咁然后守住第三嘅 北方豪杰，居然摆得咁前咯，半个马位跟住嘅时来之宝呢个第四，过嚟马位跟住嘅咧，然后先系八运童子啦，仲有一个马位跟住嘅咧，叫做重来，仲有一个马位跟住嘅咧，先系齐落落啊，同埋一爆而用一对啦，咁啊然后咧再两三个马位后边咧，先见到咧有只诶白玉精英咧一路骑紧上嚟噶啦，咁啊后啲嘅咧，仲有呢啲坚强者嗰啲都好后咯，咁啊包尾嘅对马咧就系皇家金币咧，就同埋呢一只白玉飞驹，皇家金币望一望只白玉飞驹咧，佢话我唔 送你啦吓，你自己去啦。白玉飞驹咧，上到尾二，转弯入正路嘅时候，喺前面度啊，市民落嘅但球胜咧，再支一支啦。哇！呢度带嚟咧大概都有三四个马位噶啦。好啦，后面咧就想跟你嘅，就见到咧有只白云童子，里面冲上嚟嘅咧，就见到后面补上嚟嘅白玉精英咧，就系呢个内档。咁后面咧仲有咧，嗰时来之宝啊，过咗钟点嘅时候咧，但球胜第一，第二名嘅咧就系白玉精英，第三名咧就白云 同志后上呢只白玉飞驹，你跑翻个第四，都补得好噶啦，呢只补上嚟吓，即系五七啊廿倍 Q， 入翻条 Q 先啦，起码都你如果大掌柜啊，真系如果大掌柜喺度就同皇家金币斗嘅啫，应该吓，咁啊，大掌柜喺度，即系计马房补呢只系补得好噶啦，系啊系，即系白玉飞驹冲翻上嚟都好劲。 但系佢头段慢得咁紧要，哇！15倍 win， 即系话呢个场地佢都唔系抗拒，都掂。7、5、9、10，何小子又系一路顶住喺个外档，真系翻到嚟又唔够市民落流放得咁好啊！哇，简明慈冷嗰只去，唔系冷嗰只赢，唔系去。 15倍，热嗰只跑第四，咪又系简明慈嘅白玉飞驹啊嘛，白玉飞驹大热门，咁就赢咗但球胜啊嘛。好啦，翻嚟睇睇啦，喂，攞条鞭出嚟扮嘢，衰人啊，边度仲使攞鞭啫？系咪啊？行甩咗啦，睇住个大银幕后边冇马，喺度扮嘢攞条鞭咁。 样样咁样啊，几威威嘅！但球胜系用翻佢个招啦，即系放出嚟个招啦吓。今季都同只电信大炮试过咁样跑，大云童子又奇怪嘅马嚟嘅，皇家金币啊远远堕后，呢啲地真系唔系好掂。 系啊，又有啲脚玩啊！咁嗰啲先奇怪啊嘛！你一炮而红嗰啲都冇啊嘛，齐落落啊！再睇下个点跑啦。一出嚟内档啊，搏命砌噶啦，见到啊嗰啲咁嘅北方豪杰，但系砌唔到上嚟噶嘛。时来之宝喺外档咧都系放噶啦，咁啊但系咧就但球胜啊顶住咗可小子，可小子系咪都要黐难走会好啲咧？ 翻到嚟又冇咯，吓、啊！但系如果计翻只北方豪杰比想象中跟得前噶咯，系啊，咁啊嗰啲地好啊嘛，佢又咁啊系，系嘛？可小子个位，可小子个位啊，靓到晕。但系其实由出闸到而家嗰只白玉飞驹都系尾到你唔信噶，尾三啦而家，佢仲尾过只皇家金币噶，系到转弯嘅时候。
佢先同皇家金幣講拜拜咋嘛。係啊，咪轉咗去尾啦，係囉。嗰隻白玉精英就係尾三。白玉飛區呢就最尾。最尾囉而家。脫咗折㗎仲係㗎嘛。幾人驚。皇家金幣反而跟到跟下跟下呢佢就講拜拜啦。唉、哎、你去啦拜拜咁樣。俾佢咁樣放法呢隻彈球性就著數。啊諗住我小子可以逼下佢。我都以為收錢啦時來珠寶都喺度啦。但係而家我小子要騎啦。咪佢應該識㗎嘛呢地冇你又唔識㗎可小子係咪騎耐冇㗎。應該都喺三甲㗎你諗住呢啲嘛。好難追㗎嘛因為但係好得意喎呢度一直七號一擠嚟咗呢嗰隻八號就好似冇咗個鬥心咁喇好得意。好似借咗咁。係囉即刻就借喇喎。一俾隻狗幾嘎嘎咁過咗佢㗎嘛。連埋隻時代珠寶都上埋嚟㗎。就係咁返嚟。咁嗰隻白雲童子係呢兩兄弟呀、啊。我做乜大球星白雲童子成日喺度嘅啫。第二睇睇暫定派彩啦。第三場賽事嘅暫定派彩跑出第一名七號但球星對象派彩150.05。位置派彩$34。第二名五號白玉精英位置派彩$36。第三名九號白雲童子位置派彩$48。五搭七連贏派彩$224，七五九三重彩$3109，第四名十號白玉飛區。頭馬時間1分56秒，頭馬贏二馬二又四運三馬位，二馬贏三馬兩個半馬位，跟住派彩作實㗎啦。可以睇位置 Q 咁啊，睇影頭馬上先啦，啱啱出返嚟。展文乐咁啊，三四场有机会起孖嘅，睇下起未到孖啦。展文乐咪起咗个孖咯，已经。咁啊，阿普用将已经系连中三元，已经就咁啦。连中三元，我三四场起孖。咪得挨，因为如果计埋嗰场系连中三元，应该睇埋第四场啦。第四场都有对手嘅。唯一。